細個嘅時候你係咪好咁啊？錯㗎，真係唔得㗎。係你睇啲啊，廣告都係咁樣擦擦下㗎嘛。嗰啲廣告我有份你教壞大家。話說我30年前咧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eautypedia 嘅節目。咁啊，今日咧有我 Ingrid 啦，有我 Kenny 智珊，同大家咧講下由頭到腳啊，我哋點樣扮靚啊。因為嗯，咧，我覺得一個女人啦要靚咧，真係好多心機、好多時間嘅。即係由頭到腳，譬如我哋嘅頭髮啦、皮膚啦、身形啦，甚至乎即係肢體語言啊，仲有啲可能內在啲嘅嘢，係咯。或者係散發出嚟嘅嘢，譬如氣味啊、氣質啊、儀態啊、聲線啊，都影響整體。我哋用一個靚唔靚呢一個框咧，去都有影響嘅喎。所以其實由內而外啊，內涵我哋要講啦，跟住外面我哋點樣裝飾我哋嘅成個身體咧，都真係好多心思嘅。所以我哋作為兩個大姐姐，我覺得過來人係試錯試咗好多嘢出嚟，又亂咁發明咗啲嘢出嚟做啊。係啊，咁咁邊啲係真係叫有效啊？係好啲嘅一個結果咧，定係邊啲係冇用嘅，或者可能唔好效果嘅，真係要同大家分享嘅。我哋今日就由頭髮講起啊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好啦。好，喂，我頭先咧立到你個頭頂咧，見到有啲新毛毛生出嚟，好健康。太好啦！係啊，係啊，不如我哋講下頭髮嘅顏色先啦。你染唔染髮㗎？通常啲人都見到我係黑色，以為我係唔染髮嘅，但係其實我以前係染㗎，即係講緊係教書之前咧，我係淺啡色嘅，即係好金好金嗰種淺啡色頭髮嘅，即係要漂咗佢，跟住就去染色嗰種。接近漂，但係就係可能唔使漂嘅程度之下，就染到最淺咯。喂，咁幾好啊！咁點解而家你又唔染髮？因為教書啊，教書好多嗰啲包袱啊，即係你知，如果咧你係教書咧，你喺條街度咧篤串魚蛋都硬係有啲唔好意思，驚俾學生見到噶嘛。你補習天后呢個身份係要搞下形象啊，要好 punk 啊，要隨住時代有啲唔同，整啲好尖端嘅形象咁樣。唔係啊，嗰啲係冇實力嗰啲老師先係咁嘅，我呢啲唔係啊。原來咧深色頭髮或者即係自己 original 顏色嘅頭髮都係一個實力嘅氣質嘛，即係話俾啲學生聽，你唔需要整色整水㗎，我行出嚟，我就係有料㗎啦，咁樣會咁講啫。咁咧於是乎咧，我就係喺教書前1個禮拜啦，我專登走去染翻黑個頭。哇！跟住自己又會唔會好唔慣啊？其實又幾好喎，因為咧之前反而淺色嘅時候咧，你會越追越淺嘅顏色，就唔係好襯我嘅，會令到我膚色睇落去就冇咁白嘅。咁但係反而染咗黑色嘅時候咧，就開始突然間，皮膚亮白咗喎。咁同埋係覺得咧染頭髮係有啲麻煩啊，即係同指甲一樣啊。你開始咗染，你跟住就冇辦法停止，你唔會由佢布甸頭咁樣，或者指甲咧褪晒出嚟都唔整咁樣，冇可能㗎，甩咗一隻咁樣。咁於是乎咧，你成件事就唔係一次性咯，係你就係要一個好高嘅維持嘅頻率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冇乜時間話 keep 住一定有機會去染啊。所以我覺得染翻黑色對於我嚟講係好嘅。但係我覺得你係襯啡啡色。係我咧就係一個對自己外形嘅考慮咧，就係因為我比較大隻啊，比較高大係啊，我又中意長頭髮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因為我啲髮尾線咧，如果我頭髮短咧，佢會歪嚟歪稱㗎，即係佢要夠長佢先至可以喺下邊。如果唔係，佢會歪埋一邊，好肉酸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就即係要長頭髮啦。咁但係如果咧我啲頭髮好深黑色嘅話咧，就會我自己變咗好大篤嘢咁樣啊，即係好太實，係即係一棵樹已經好大棵㗎啦。哇，個頂仲要好深色，咁就好實滴滴咁樣。咁所以我對於我自己嘅望自己咧，我就希望啲頭髮淺色啲，咁就柔和啲嘅成個人。咁啊係，同埋你會俾人感覺有多啲色彩。係啊，即係我又係我同你就唔同喎，因為我皮膚底色好黑色嘅，即係好深啊，好深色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度整體咧，哇一嚿嘢好黑咁樣咧，我希望用啲頭髮嘅顏色咧，去令到成件事柔和啲。係啦，即係個 contrast 唔好咁大啦，係同你個 contrast 冇咁大，同其他人嘅 contrast 冇咁大。我都而且確覺得咧，頭髮啊，頭髮嘅顏色啊，係要襯個人同埋襯
皮膚咯。冇錯，不過你講得啱，即係咧，如果你係開始咗染髮，即係揀一個頭髮嘅顏色嘅時候咧，其實即係你係一種恆常嘅保養咯。咁嗱，我哋講下 daily 嘅頭髮嘅保養啦。你幾耐洗一次頭？我唔係洗得好密㗎咋，誒因為遇到知音我頭油人，我頭油唔係話好豐盛啊。咁其實係睇翻嗰個人個頭油多唔多咯。如果你有啲人真係冇錯，勁嘅，你可能真係要一日一次、兩日一次咁樣。咁但係因為我本身都唔係好夠頭油，我試過乾到甩皮㗎。咁所以咧我就3日到洗一次咯。你咧？咁我咧就係完全覺得洗頭係一個清潔同埋保養嘅需要，所以我覺得污糟先洗嘅。即係話嗱，譬如我今日出街追個巴士嘅，或者係去個好大塵嘅地方游完水咁，你咁梗係洗啦，一日洗2次添啦，係啦。總之你出個街覺得污糟，或者我試過咧係啊喺旺角嗰度咧有啲冷氣機滴水啊，滴正我頭殼頂，咁要即刻洗啦。我即刻衝咗上去洗。係啊。咁但係如果我譬如我幾日都喺屋企做嘢嘅，其實真係有可能係2日3日，開始覺得啲頭油啦，你自己梳頭嗰下你係知嘅。咁我就係污糟先洗咯。咁大概就係2日咯，即係最多就係有2日冇洗咯。即係譬如星期一洗完，星期2冇洗，星期3冇洗，星期4先洗。呢個係最多，最多係一樣啊，大概係咁嘅情況。差唔多咯，呢個密度。係啊，但係以前唔識噶嘛，以前就係細個嘅時候，你唔知呢啲係按需要而做嘅，你淨係會知道問同學仔你幾耐洗一次啊？咁佢哋話我日日洗嘅，咁你就覺得我隔日洗我係咪好一個污糟貓咁樣？你會有啲好無謂嘅壓力咯。係，咁返學嘅時候咧，又真係嘅嗱，一嚟咧就係父母啊、老師會俾一個規律我哋啊嘛，你幾多點起身就幾多點食早餐，幾多點沖涼，跟住幾點洗頭，跟住瞓覺咁，譬如咁啦。咁我哋會係有啲大人俾啲規律我哋啦。另外喺成長期間咧，的確係人嘅頭油多唔多咧，亦都按階段有變化嘅。係啦，有變化嘅。咁中學階段啊、成長階段、發育階段咧，真係建議呢一日洗一次頭嘅，因為真係會有一啲味道會出咗嚟啦。即係如果你去到隔日洗，即使成長階段咧，都係冷氣課室。係你好咯，我真係操場好曬好熱，咁我冇辦法啦，冷氣你真係要日日。係啊，官校好似都係仲係冇冷氣課室咯，風扇咯。咁所以咧同埋咧呢一個咧，我有親身嘅感受。因為我生得高啊，所以咧我永遠排隊咧就排喺最後嘅。咁咧跟住咧啲老師咧成日叫你排密啲，因為佢要縮短啲隊啊嘛。咁啱啱咧我個鼻咧就喺我前邊嗰個同學嗰個頭嗰個轉上面咧，當佢散發嗰啲油嗰啲氣味咧，佢又熱啦，體温又上升啦，佢就完全走咗喺我個鼻嗰度。所以咧我就覺得原來咧頭油嘅氣味啊，係我哋身體裏邊一個好重要、好容易俾人察覺嘅氣味，自己係唔知嘅，即係同臭狐一樣，有啲人慣咗係唔知，所以咧我哋其實就會知咯，因為聞嗰就知啦。後邊㗎嘛，坐地鐵有陣時會聞到㗎。係啊！坐地鐵一陣頭油味飄過嚟，啱啱好成陣風食晒係會發生嘅。仲有一種情況之下聞到頭油味係好 disgusting 嘅，都一定要講。就係我哋去髮型屋嘅時候咧，我哋洗完頭行過啦，有啲人坐喺度沿途啊，有啲人坐喺度吹緊頭，有啲人係啱啱洗完頭都仍然有好多頭油味嘅。洗完頭都有啊？有㗎，好多㗎，你未聞過？我成日都應該冇咁，我成日都撞正呢啲嘅，即係我其實頭油味係我人生一個好重大嘅童年陰影嚟。但係咧，亦都唔好以為咧，我哋不斷成日洗頭咧，你就會洗走啲頭油味喎。有時係因為你洗得太多，所以佢係咁出啊。係咁出先至會有味。清潔呢樣嘢咧，即係頭先我哋講啦，就唔可以唔洗啦，當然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如果過度密咁樣去洗嘅話咧，咁其實會刺激我哋個頭皮，令佢飆更多油出嚟嘅。冇錯。所以咧，我覺得一日洗一次、2日洗一次、3日洗一次，其實都可以係啱嘅。就睇翻嗰個人咧，嗰個頭油嘅分泌有幾旺盛咯。咁首先我哋嗰個，我覺得要釐清一樣嘢咧，就係好重要嘅呢個資訊，大家要記喺個腦裏邊。就係咧，洗頭唔係單純一個清潔嘅需要，即係唔係好似洗碗喎，佢有油喎，我用洗潔精洗咗佢，我用最強力嘅嘢洗咗佢，揦咗佢，咁樣就我清潔咗就完成啦咁樣。咁你個頭咧係唔會靚嘅喎，頭髮亦都唔會靚。其實洗頭咧，亦都係一個護膚同埋護頭髮嘅需要咯。
所以要記住呢樣嘢咧，我哋就知道哇，其實原來洗頭都好多學問㗎。洗頭唔係洗隻碗，而係咧係啦一路要洗之餘，乾淨之餘要保護佢。其實頭皮咧，大家有冇諗過？我哋個頭皮同埋我哋塊面咧，其實係同一塊皮嚟嘅喎。不過佢喺上邊佢就生毛啦嚇。咁但係呢一度咧，我哋整體好似一個氣球咁樣嚟當，其實佢係一塊皮嚟嘅啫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呢度嘅皮保養得唔好，佢鬆咗啊，或者係佢好多問題啊，其實都影響我哋但係我似成身外都一塊皮觀㗎。嚟喎。係啊，成身都一塊皮嚟㗎。係，咁冇叫你唔沖涼。係啦，所以逐樣講有需要有排講，1000集啊我哋。所以咧就其實真係唔可以差別待遇咁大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唔可以對個頭有極度即係粗暴啦，跟住對塊面就淨係呵護塊面嘅，呢個係真嘅。你有冇發覺咧？我哋好習慣就覺得洗完面咧就要護膚，搽嘢係啦，我哋會好記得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我哋洗頭，我哋會覺得洗乾淨就算㗎啦，就唔會再去有啲咩處理喎。其實我哋都可以講下咧，我哋洗頭嘅成個步驟點樣係最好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其實首先第一樣嘢啦，即係正如頭先你所講啦，就要溫和。咁但係揀洗頭水咧，有陣時係困難嘅，因為咧你知我睇成分表㗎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超級市場大多數洗頭水咧，佢都係唔寫成分表嘅。咁唯有我自己買翻去試下咁樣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就洗頭水其實都應該要溫和一點嘅。咁反而之前譬如有一段時間咧，咪興嗰啲無矽洗頭水嘅，有見過嗰啲廣告啦。喺我心目中我就未必特別去想揀嗰類嘅產品嘅，因為咧矽呢樣嘢啦 ，silicones 嗰啲咧，其實主要咧就擺喺護髮素為主嘅。洗頭水本身咧都係可有可無噶啦。但係其實加少少矽咧喺嗰個洗頭水嗰度咧，係可以令到我哋頭髮個摩擦啊，係冇咁大嘅，就可以對我哋洗頭嘅過程就會溫和啲咯。因為如果我哋頭髮表面啦，你當啲無鱗片啊，下你洗嗰陣，哇又大力搲啊，跟住用啲好強勁嘅洗頭水啊，跟住洗到佢又乾，跟住又摩擦又爛嘅話咧，出咗嚟頭髮咧就會可能個平滑度啊、光滑度都會受到影響。即係你唔抗拒有啲洗頭水有部分嘅矽嘅成分嘅 silicone OK 嘅，少少係冇問題嘅呢個。OK，咁咧我想講我洗頭咧，洗頭之前咧我真係會擺一個陣嘅喎。首先咧我係 K 型嘅。我洗頭咧，我係喺洗手盤嗰度洗頭。我每一間屋咧都要設計一個水喉咧係好高，俾我可以塞個頭落去洗。而最好嗰個盤係90cm 或者85cm 咁高。嗱，呢個就好黐線，因為咧原因我係勁敏感咧，我係唔可以喺頭頂嗰度俾任何嘅洗頭水或者護髮素經過我塊面咧，我呢度咧就會可能會皮膚炎咁樣，好嚴重。所以咧，我其實已經好多年咧係咁樣洗頭噶啦。好啦，咁既然我咁樣洗頭咧，嗰度有個台面噶嘛，我都係會擺一個陣嘅。其實洗頭最重要嘅嘢咧，第一件事咧，你知唔知係咩啊？洗頭係拆咗條邊啊，定係點樣？你洗頭第一件事係咩啊？我冇啊，我就咁洗嘅啫喎。洗頭咧嗱，如果你真係講真，你真係拆條邊咧，你真係唔好拆條邊就懟個頭落去洗喎。其實洗頭咧一定係要梳頭先嘅。梳頭咧，因為你要 detangle 咗你個頭可能有嘅 tangle 先。即係如果你本身個頭已經有棘啦，你仲喺個洗頭即係水下邊洗咧，咁咪嗰啲棘更加容易令你個頭髮或者摩擦咯。咁又真係好合理喎。係啊，好合理啊！你 detangle 長頭髮咧，又真係你喺濕嘅時候走嚟解結啊，或者佢棘嚟棘去啊，咁你係好粗暴啊嘛。係啊，因為我真係親身經歷呢樣嘢。話說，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就好懶梳頭，因為嗰陣啲梳冇而家咁好噶嘛，係嗰啲咧薄薄一片啊，好多個齒咁樣啦，就覺得梳頭好麻煩啊，好麻煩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自己發明咗一樣好錯嘅嘢。發明就係我洗頭嘅時候咧，就隨住啲水流啦，就沖開啲頭髮咧，咁佢係會好似自然地幫我解咗啲結啦，趁機咧就喺度搲喺度解嚟解去咁樣，跟住咧我覺得咧就透過洗頭嘅過程，又當好似梳咗個頭，又解埋結，就好似好方便啦。但係諗翻轉頭咧，其實嗰陣係甩好多頭髮嘅。係，不過嗰陣時多，嗰陣時個底厚，所以甩得多啲都唔會好覺咁啊！一路繼續咁樣。而家唔得，而家好愛惜㗎啦。係啊，而家好愛惜㗎啦，即係每個毛囊你
裏邊原來有啲人有3條有4條，如果你得2條1條或者加埋頭髮幼咧，你就整體咧就即係好似少人哋好多頭髮咁樣。所以解結先呢個概念真係好好。係啊，解結呢個概念其實咧，同埋如果講梳咧，其實有分濕梳同埋乾梳嘅。係啊，我哋下次先講梳啦嚇。以前咧，我哋咧係都幾粗暴對待頭髮嘅。嗱，呢樣嘢又係要戒啦。咩叫粗暴咧？好多階段都可以粗暴嘅，吹頭又可以粗暴，拆條辮啊，紮條辮嗰個橡筋都可以粗暴，咩都可以粗暴，自己搲佢又粗暴咁。咁另外一個粗暴咧就係我有份教壞大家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你洗完頭之後咧，嗰條毛巾啦，去吸乾啲頭髮啦，係吸乾啲頭髮，但係咧我哋係捽乾啲頭髮。細個嘅時候你係咪咁啊？好錯㗎，真係唔得㗎。係啊，你睇啲廣告都係咁樣擦下㗎嘛。嗰啲廣告我有份教壞大家。話說我30年前咧就拍過一個 Rejoice 嘅廣告喎，係咧着件白色嘅泳衣，咁跟住咧亦都要咧喺水度上翻嚟嘅時候咧，跟住導演教嘅。攞條毛巾，白色嘅毛巾，就喺度捽，一路行一路講。而嗰個廣告咧，我就拍香港版啦。其實又有泰國版啊，第二啲地方嘅版咧，全部一樣個 storyboard，全部都係教人咁樣捽一種用毛巾咧喺度捽自己啲頭髮。哇，其實呢個就非常之錯啦。演技嚟嘅，啲演技方法嚟嘅就大家千祈唔好學啊！即係就算係咁樣做，而家要即刻停。我哋真正如果話要令到個頭乾啦。用毛巾或者速乾毛巾咧係啱嘅，係因為咧原來咧我哋啲頭髮啦係當佢濕嘅時候啦，咁佢會發脹咗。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嗰個發脹嘅時間太長，你唔幫佢吹少少啊，或者係陰乾佢嘅話咧，咁係會令到我哋嗰條頭髮咧之後好容易開叉啊，或者係會裂咗啊，嗰個毛鱗片會破壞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用一啲方法幫助佢乾，呢個係好正確嘅洗頭方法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嗰個過程咧就應該唔係捽啦，因為咧千祈唔好捽。係啦，咁你會擦傷晒啲嘢。咁我哋應該係任佢咯，可能可以用一啲速乾毛巾個效果會更加好咧，就索咗啲水，佢係撳下，其實就已經係好夠咯。就因為嗰條頭髮喺濕嘅情況之下會脹咗，佢要等乾嘅時候佢先收翻埋，包括佢啲毛鱗片咧，亦都係喺乾嘅時候先收翻埋咯。咁所以我哋其實應該要減少佢濕嘅時間嘅。冇錯。咁除咗嗰個吸乾毛巾啊，同埋溫柔地印乾啲頭髮之外咧，包括呢個位置你可以咁樣擺上去，跟住輕輕咁樣捽，就唔係咁樣喺頭髮之間罅嗰度捽啦。咁另外就係吹乾佢啦。吹乾頭髮有個角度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一定咧，如果我哋想個頭髮咧嗰個叫光滑度啊、順滑度係靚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最好係由上而下吹。咁當然我哋好難90度角咁樣，但係佢一定要順翻毛鱗片嘅嗰個排列方法咧，就由上而下吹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下由下面吹上去嘅話咧，你就會令到啲毛鱗片升起啊，睇落去咧條頭髮就唔順滑嘅。係，但係咧呢樣嘢好雞肋嘅。教學式嘅角度係45度喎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啦，即係嗱，唔係咁樣叫90度啦。咁樣叫45度，係個嘴係啦，由上而下，跟住咧就吹順啲毛鱗片佢咁樣啦。但係當然啦，有陣時我哋都難免想係喺個底度吹上去嘅，因為你想個頭咧係豐滿啲啊，好似睇落去厚少少㗎嘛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我自己嘅做法咧，就可能特別呢一橛啦，即係呢一橛嘅髮質係最顯眼㗎嘛，咁我咧就會係呢一部分就好着重嗰個角度，就一定係由上而下咁樣，即係好似你45度角咁樣去吹會靚啲咯。而家即係45度角呢一個咧，就係防毛鱗片嘅角度啦。咁至於你話髮根嗰啲點樣可以吹到佢有個造型啊嗰啲咧，咁而家好多風筒其實佢都有一啲配件去幫你做嘅，即係令到你容易啲得到你要嘅角度咁樣啦。呢個我哋亦都可以揾一次再講。咁啊，洗頭仲想講一樣嘢好緊要嘅，可能好多人都忽略嘅就係，大家覺得熱水洗嘢乾淨啲嘅，所以咧就用一個幾熱嘅水去洗頭。但係其實洗頭嘅水嘅溫度有冇研究嘅咧？真係唔可以太熱㗎。其實我覺得啦，即係40度已經差唔多。唔得啊，40度太熱啦。喂，40度樓下我意思，即係唔可以超過咯。其實咧最好嘅溫度咧，教學式嘅溫度咧，就係我哋嘅體溫啊。其實咧，我哋37.3度咧，我哋就發燒㗎啦。
咁30度咧就係我哋嘅體温。其實我哋嘅體温，我哋即係洗頭嘅時候咧，嗰個水咧係外來對我哋，即係喺我哋皮膚上邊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就係我哋嘅體温咧就最温和，即係佢冇一種特別要收縮或者特別會打開嘅狀態。呢個之前我都有聽，就係37度到啦。總之就唔好令佢特別熱咁樣嘅。咁但係咧就我之前嗰部機咧，就一撳就已經5度啦。咁所以咧就好似冇呢個37度嘅選項。不過總之咧就係頂多係微溫水，其實同我哋洗面一樣咯。因為咧如果佢太熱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令到我哋嗰個嘅皮膚啦受到刺激啦，跟住咧就會反彈㗎，佢飆更多油。跟住可能你會有頭瘡啊嘅問題啊，其實就反而唔係達到我哋長遠想要嘅嗰個效果。可能嗰下覺得好舒服啊，熱水沖涼有洗頭都係好舒服嘅。係啊，但係個後果係好嚴重嘅。係啊係啊，咁講埋咧，你印乾咗個頭啦，之後咧吹頭之前咧，其實亦都要梳嘅。咁梳咧就有啲 detangling， 即係大家都識講 detangling 呢個。其實 detangling 咧都係喺突然間有一段時間發現及發明咗咧，原來一長一短嘅齒就 detangling。我呢個真係唔知喎。係啊，我有用嗰啲 Tango 嗰類型嘅。Tango Teezer 佢就係佢嗰個發明就係一長一短，你翻去睇下個把梳。係，因為真係好用喎。你發覺咧，一路佢大把啲啦，咁可以按摩埋頭皮啦，然之後一梳咧就真係解到結嘅。我最初都唔知點解，原來一長一短。係啦，一長一短喺呢個基礎上面咧，一長一短咧，佢哋都可以長同埋短咧，有唔同嘅質地去做啦，去幫我哋嘅頭髮更加靚。咁啊，我哋有機會嘅時候，我哋再講下應該點樣細心咁揀洗頭水、揀梳、濕梳乾梳、濕梳乾梳，點樣吹頭啊，同埋吹頭有啲乜嘢幫到你嗰個，又做到造型，又整到毛鱗片。喂，有新嘢㗎，其實。係啊，你介紹下俾我識。好啊，好啊，咁我哋今日就講咗洗頭嘅種啦，幾樣嘢其實都要記住，溫度啦，唔好粗暴啦，你個頻率啦、頻密度啦，同埋洗頭之前點樣整乾佢啦，洗頭之前一定要梳頭，洗頭之後吹乾個頭之後亦都要梳頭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日常嘅護理頭髮啦。